58。呢個我收唔到佢啦。OK 得。我喺錄音喎，陣間你唔好咁大聲講嘢喎。邊個喺度睇緊？我喺錄音啊，你講嘢細聲啲啊，唔該你啊，多謝咗。幾多部機啊8部。揾一個攞一落下層睇下幾多部機。啊！下層睇下喂，冇機。揾出面嗰個啦，梗係。啱到下先先。一人錯。唉，國家會。哦，都好，咁咪仲好。都唔使咩，唔使。咁自己嗰個自己嗰個就拉布布。攞出嚟。下層3部機3機3。加埋呢度一陣間我會報時㗎。11部機。OK。6、7、8。講咪先，我一陣間會報時嘅。上下11機，上下夾埋11部。喂，你全部人都層上車頭嘅，11點正。好，啱啱好準時。佢臨記，唔會臨記嘅，我今次過，因為我記得我試過呢個過。歡迎乘搭城巴113碼頭線經佐敦前往尖沙咀波利道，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to Report City Bus, route 173 out towards Trimshaw Street, Modi Road, via Jordan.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. 歡迎乘坐城巴第173路，经佐敦前往尖沙咀摩利道，祝您旅途愉快。因為之前冇對下一站係主廣場，下一站世界廣場。原來唔係司機大意，係有人偷家私。下一站前佛光河啦，下一站天水灣梁國健今晚7點就嚟買佢。喂，梁國健陣間咪打 N1 出嚟㗎？梁國健你等下咪打 N1 出嚟㗎？唔知喎。咁劉子健你陣間打咩 N101？咪好似冇喎。係啊，N122啊。N121咩？喂，咁你陣間係咪等 N107翻屋企啊？喂，可以喎。C 牌咪 N107啊？你 C 牌車埋我好唔好啊？開叉車咪 N1。唔係講笑喎，真係。你講得啱，唔係講笑。打風冇車啊，最後要我開叉車我走啊！哇！隔離個鹿仔心諗咩料？識嗰個啊，梗係唔係宮崎駿啦？咩？好人一隻手啊！而家變咗做咩啊？寶馬嗰個啊？係11點開啊！上巴士架寶馬嗰個。哇！呢個好癲啊！上呢個一下劈落去。架寶馬。喂！都話得勁啦，喺 kick down。好興。我得翻6號咗而家，呢個時間得翻6號啫喎。你睇下，可以得翻6號㗎。我過去後面做乜嘢？
士喎呢個，傻標，傻標。喂，香港巴士，唔係，好在今日唔係派4A6咋，唔係派統㗎，派統應該你都驚啊！劉子健我唔想坐喺後面打攪你哋，所以我我驚打攪你哋啊嘛。買啲劉子健打人嘅啫。喂，你配傳你唔好學埋你契爺講嘢得唔得啊？唔係啊，佢契爺係句句開口都屌你個閪啊！你閪爺，我係人閪佬嚟㗎。有冇咩咁大聲？一定係公仔唔會熱死我得你就話。唔係喎，係236啊，106 100R 全部打孖同你。打到嗰時先將少少嚇，唔係嘛？嗰時大用酒精，加得我9包嘅取消，唔係成包嘅咁我嗰時做咩啊9包嘅6X取消服務，即將啊？6X 係9包，麻煩6X 啊！ 9班又搞乜嘢？又取消完成日，呢條時都抽完成日我都覺得 OK 喎。我聽到啲嘅聲喎。哇！勁！喂，孖十喂，班神！好唔冷靜嘅個邊今日。個司機唔怕，個好似車長過山車咁樣咯，好似過山車啊，係啊，係。呢個4-5蛋啊，唔係4-0。 7分鐘。唔係4-0。喂，大佬唔好學872嗰單嘢喎。 87唔係啊，7分鐘上嚟呢度啊，7分鐘喎，基本上如果上嚟呢個係幾耐啊10分鐘啦至少。至少10分鐘嘅。我做即係我哋早咗3分鐘。係啊，10零分鐘嘅呢度上嚟。哇！真係幾分鐘去到呢度真係恐怖啊！係咯。哇！真係幾正啊！咁應該可以10分鐘過到去淺水灣啦。真難。喂，梁國健學下金最易，喂，你晒學下金最易踩啦。 OK 啊。一定揀有啊！大隻金仔啦。好多時就即刻買咗啦。101R 都唔使出車啊！我哋收皮仔金仔，交錢啦，交錢啦，抖咗睇，死啦！大家唔使玩啦，即係即刻唔得攞到睇，攞咗左睇。你老師過嚟炒數啊！你俾交工，翻過嚟。喂，你支水乜點咁靚啊？我啲水裏邊啊，邊隻呢個？喂，係劉子健㗎，嗰支水係。拉鳩我落水做乜柒啊？你去場？喂，唔係劉子健㗎，係阿梁國健㗎。狂溝。攞出嚟啊！喂，唔可以有食啊嘛？乜撚要8分鐘，你都淺水灣度。哇！幾哦，快！啊係喎係喎，我做果然係可以快你2分鐘。開個係45秒開始㗎嘛？做呢我2分鐘嘛。冇問題撞唔到。喂，8分鐘，10分鐘到。哇！太進取啦！太進取啦！下次都4、5、8、9係公仔。
而家幾時行啊？11:8到淺水灣泳海灘。哇，都幾咁快。係啊，9點。哇！唔夠10分鐘。你咪扮咯。第二轉數。呢幾隻灣好平㗎，要。係啊。幾多分鐘到呢度啊11:08。喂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佢哋話要玩中文。都幾快喎。邊個啊？納水冇啊！納水係啊，深水灣。11:09離開。係啊，唔落啦，唔落啦。唔落啊，唔落啊。唔落啊，唔落。兩個幾一定冇2蚊㗎而家。因為佢依台車數。6點係到而家佢睇翻張路。兩個幾咧咪坐973入嚟踢豬排隊啊？唔係260，我260啊。佢搭333由 TYB 影下金仔呢架就影呢架，金仔攞呢架做叉3啊嘛，之後唔知點樣出咗中環搭260啊嘛，零點金鐘。佢原先話唔去173R嘅，跟住後尾都講啦，佢又話去。唔係啊，我出去金鐘啊。我出咗金鐘。我諗平。我終於感受到呢部嘢嘅力量。OK。太多兩嘢。呢個係雙層版嘅人造大巴嚟喎，雙層嚟嘅。陣間香水咪瀨嘢？大直路啊嘛。喂，我有鎖。我知跟住做睇點啊！喂。喂，仲有人 BBQ 㗎。係啊，中秋嘛。喂，睇下而家喺邊度啊？仲有，仲喺而家呢個時間仲喺度 BBQ 啊？係啊，更好玩嘅。唔記得冇車啊嘛，呢度大把車。大把私家車。我第二次坐 BB 車。我跟住仲踢過羊。早啲㗎，香港交易所。定係行緊40幾，行40幾都可以咁快。你係咪中意我天船嗰啲嘢啊？咁樣翻嚟。咩同謝浩天幫緊嘅話？咩同謝浩天食緊炸嘅好似喎。11:12到淺水灣。深水灣喎。深水灣係深水灣，仲深水灣，前身啊！你會傳喺出面，喂你會傳喺出面同人哋約炮啊！邊個係約炮啊？同一個時間深水灣。我塞住個耳機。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你隔離嗰個叫冷角。下一站海洋公園列車站海洋公園站 Ocean Park Station。下一站海洋公園停車場海洋公園站。喂，但係依家冇車咯喎。地鐵通宵啊嘛。但係冇車去嗰個站啊嘛，依家。
但係聽到名突然間好攰啊！銀行車長請將手提電話聽唔聽到啊？全家另一模式，保持車廂聽到啊！我嘢大聲，開到手機開電應該啦，兩個見啊你兩個如果係兩個見嘅話，兩個見緊就終於翻嚟啦。咁樣要差要快喎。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，請把手機或流動裝置调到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和助理静音。谢谢合作。14分鐘已經炒到出嚟，點計？咩？之後咧，佢飛入海底上，你算唔算踩完身咗佢啦？摩斜。11:14海洋公園停車場。但係依家冇車係去赤柱花海洋公園啊嘛，最衰係。做乜？咁快啊！車11:15離開。喂，人哋有錢你出去唔去㗎，係咪先？人哋揸2蚊你出去。係咯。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，香港人通站後空站。有飛機喎。Tunnel bus passenger change. On corresponding Oakham Station. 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转乘站，香港人通大线红磡站。撞到嘢一樣㗎。因為佢試過咩？
準備合法卡士啊！發現準備合法卡士。咩啊？拍咗幾耐？20，減翻我啱啱開拍嗰個時間。咩啊？係正常嗰啲好似你68分鐘嘅書場，唔知。可能係而家都係監製搭。喂，黐線！20分鐘過海。我們請個飛車嚟飛出寫住20分鐘過海。你都做唔到嘅速度。有 A286，我係整個Tab 佬過嚟，一人夠，可能10分鐘都唔使飛咁耐。你跟住攞翻部 Tab 佬過嚟，點解佢飛到部嘢？啊唔係喎，冇鎖速嘅喎。攞私家車啊！私家車半個鐘都唔使飛到過海。喂，金俊賢好進取喎！佢想推住阿幾一日啊，推到佢咧冇路行。佢想搬鳩佢啲，為前嗰架車咁慢。跟住講收工啦，佢呢啲速度係幾次？下一站海底隧道花市轉乘站，香港嘅空站。 10分鐘已經開到。喂，唔係睇下定學翻510、118嗰次咁啊？咁樣劈入去啊？學翻嗰次咁劈入去啊！跟住記住啊嘛，記住點樣劈啊！喂，應該攞翻118嗰次咁，你劈入去，跟住然後咧停車，睇下先。跟住蛋咧可以再劈啲啊！唔係喎，跟住收喎。係咪我紅區啦，你呢個冇啦已經。哇！人牆我見到。係啊。出來應該哇！11點22紅隧。收唔到車喎佢哋。有啲啲嘅。哇！大電。飛輪咧？哦喺度。喂，知唔知佢點踩啊？15分鐘已經踩到嚟海洋公園啦！黐線嘅次踩去海洋公園度。係啊，見到希特。係啊。你而家11點23離開紅隧。分段收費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車就表示呆咗啊！直接。係啊。入嚟講。佢驚咗，佢驚咗，頭先。就陣間啱啱車主影咗相，或者唔使報相，使報嗰啲相。
1.25度9度又離譜。我冇手機啊！呢部嘢幾時？同一個時間離開。邊個撳鐘㗎？係啊，一轉飛站。下一站白加士街廟街。白加士街。11.26度白加士。不如咁啊！你試下同太陽嘅體積啊！兩個見你邊個站落車啊？摩地。同一個時間離開。爭到線咩啊？佢住華富商場地鋪啊！兩個見係咪叫華富啊？唔係啊！華富商場啊！華富商場啊！大快活！而家佢開始踩到啲部車落嚟。11.27度炮台。直飛啦！直飛。公交車咧成日俾海泰公街拍嘅，下一站係公交車。下一站會重到科技站。下一站會翔島科士地站。呢度紅啊！呢個位。紅啊！佢自己飛影啊！自己飛影一定係紅。哎呦！11.28飛會場。11.28飛場。哇！全部喺度。好多上車喎，好多場車喎。溫良哥，去做一做。全員。哇11.28離開。下一站呢部的士喎，呢部的士咩？好嘢喎，抌部的士出嚟喎，幾黐嘢喎，啊！咩老味？你唔係有嗰啲咩？啊！借啊！上咩車去話？馬啫，咁咪啲長追咯。有9分。8四2，LV 8四2，要差75蚊都可以好哎呀，我唔叫我肥仔。有分私有車。A20係咪都一班嘅？A20係咪都一班？喂，見面睇你數。不過我覺得佢可以做。有啲機械定係新個中心或者車人品可能佢自己叫名啊。係啊。
11點半啫。喂，因為初頭嗰段即係試緊先可以做。11點半到柯士甸道西傳中心。11點31離開。如果係論平日平日1個半鐘咯。唔係平日嘅973雲，你而家先到西隧，西隧都未到啊！我仲有一個跳林啫。冇計啦，上落車又打咗。疫情嗰陣半粒鐘都跑到西隧。11點31到中港城。咪差唔多去到西區。落去司機位界。同佢講話咧，我喺嗰個咩 Spotify 推介俾我，聽到啲感言嘅。係咯，明顯就快啲推首歌啊！舊喎，做咩壞嘢？阿楊拍戲啊？會出壞嘅喎。我即係應俾個時間俾佢哋。應該係咁撳咗中門，撳到冇氣啊！咩啊？唔走11點32離開中港城。馬拉糕仲企咗喺個站頭，仲企咗落喺個站頭。係喎，下一站北京道香港我識牌啊！呢啲咧，我啱啱搞完啲版，入站的快速度嘅話，啱啱搞完啲版嘢，所以就真係好嬲。啱啱因為死咗啊！我個仔啱啱準備講。今日就搞到93分。係呢個係咪佢最後邊嘅位啊？11點37到北京道。開始講喺梳士巴利道 ，A.K.A 紅準備紅車。11點34離開。準備就下一站天東站，前面一陣車喎。準備就水紅車，準備就水紅車。紅隧加班1嚟。成陣車啫喎。3條有到報咗肯定收，一陣間直通線我睇下1人會行幾多？今日4，反正會攞條線通埋先。你可以攞嚟搭電翻嚟，攞廿次出。其實係咪開食埋宵夜先？係可以。雪飄又開廿次，你唔知啊？你唔知㗎？有冇機會？嗰邊唔係啊嘛，嗰邊。邊有㗎？係啊，我樓下嗰間唔係啊嘛。我間9點會接單啊！我知道啦。
11:45到尖東西田站。可以跟嚟啊，可以跟嚟。上埋英文費。同一個時間離開。我跟佢揾車落嚟。都冇車坐啦。司機佢中意都喐嘅，真係喐咗啊！係啦。接落嚟準備妥當。喂，落去睇佢留意未啊？接落嚟準備妥當。哦，OK，明。嗱，你咁睇3人組多數我都係咯。跟住啱啱轉俾金仔自低咗茶。金仔有冇試下排火啊？即係佢中意成日上車嘛，咁金仔茶低咗茶。係啊，俾人炒，但係都照俾佢上。我都冇俾人炒，我都冇俾人炒。金仔望咗我一眼，跟住好啦。點解兩個會上？金仔望咗我一眼，跟住望咗張卡，跟住。都話咯，我一上車同佢講，唔該咁，我發咗啦，之後我平時會講唔該先或者唔該自己噶嘛，我同佢講唔該金仔，之後佢望咗一眼，之後我懷疑佢飛住呢個係爹嚟嘅。我一上車同佢講，跟住奶奶都同佢講唔該金仔，好細聲嘅，佢應該聽到嘅，因為佢望住快咗嘢啊嘛，之後我拍完之後咁啱。真係幾正喺佢面前啊嘛，之後唔該金仔，好細聲嘅，佢應該差唔多到啦。之後我望咗啦，我差唔多落車啦，差唔多。佢以為我識佢嘅，就嚟到啦。或者佢識我嘅。啲巴種會紅嘅，不問佢會唔會食派嘅？就嚟到。佢食派就講。尖東有間。到啦，到終點站位真係。佢同我講，我唔知啊。到啦。哇！咁多手機攞嚟拍。哇！好似啊！殘退啊！11:38到總站。阿 Ken 應該唔喺度啊！我部機啊，喺度。幫我撳嗰部。喂，劉榮根冇講錯。哎呀，整。